被聖靈稱義啊！嗱，聖靈五個工作啊，被聖靈稱義，喺呢一個嘅提摩太後書啊第3章16節，記得嗎？提摩太後書提摩太前書第3章16節，我好中意嘅一句嘅聖經，講到教會嘅重要性。佢話大哉敬虔嘅奧秘，無人不以為然啦。佢話就是神在肉身顯現，被聖靈稱義，被天使看見，被傳於外邦，被世人信服，被接在榮耀裏。耶穌基督道成肉身，耶穌基督為信主嘅人預備教會，耶穌基督預備聖靈。我哋被聖靈稱義啊！我先講咗呢個分享嘅時候，一陣間我再同你分享另外一個嘅靈修心得嘅時候，你就更加明白我所講嘅內容。所以先記住吓，被聖靈有五方面嘅工作：被聖靈充滿，被聖靈引導，被聖靈感動，被聖靈差遣，被聖靈稱義啊！呢五方面你經歷咗未啊？呢五方面係五方面都需要，你唔係揀某一樣所以我哋睇到就話，感謝神，三位一體嘅真神，聖父、聖子、聖靈，各有唔同嘅工作。所以咧，我哋每一個真信主嘅人，有神嘅印記，有耶穌嘅印記，有聖靈嘅印記，有神嘅工作，有耶穌嘅工作，有聖靈嘅工作。我哋係全部喺一個信主的人嘅生命裏邊，讓我哋能夠可以用我哋嘅行為、生活當中見證出嚟。